實我今日都好榮幸咧，係可以收到呢袋錢啦。咁我啱啱都數咗呢袋錢裏邊嘅錢嘅，啱啱更加係有成員咧係會同我捐錢啦。咁我都覺得值得開心嘅。咁我數咗裏邊嘅錢咧，裏邊嘅錢都唔少嘅。咁期望喺裏邊嘅錢由我保管嘅話咧，都可以係無論喺屋企定係邊度咧，都可以呢堆錢咧都可以好安全咁樣咧，係喺每個嘅地方啦。咁另外就係就算啦，你可以睇到咧，呢個袋咁鬼舊啊，呢啲硬幣咧都唔會穿出嚟㗎。其實咧我都好欣賞某個管理員咧，係將呢啲硬幣黐咗落去咧，咁係令到個袋係可以好新淨咁樣，仲仍然係用到咁樣嘅樣咧，係可以交俾我㗎。咁我都覺得係值得榮幸嘅。咁而家先將時間交翻俾羅先生。好，唔該晒啊！咁順便咧都喺度宣傳埋啦。2月14號咧就係我哋1至3嘅生日會嘅日子啦。咁希望咧大家可以踴躍出席我哋嘅生日會啦。拜拜。